咁啊 Jackie 講得咁好，咁我真係點算咧？你知我講嘢冇 Jackie 咁叻，係咪？咁但係咧，今次呢個機會咧，我覺得都好難得嘅，因為咧有20週年。咁我諗行到20週年咧都唔係一件簡單嘅事喺個 clinic 裏邊。咁啊，阿 Jackie 同我講，佢話嗱咧，到時咧你就講啲咩啦。咁我就講之前嗰啲，你係講之後嗰啲咁樣。咁我諗下之後嗰啲點講咧？咁我就初諗住都好幫手喎。嗱，我哋分工啦咁樣。咁我諗下，咦之後嗰啲有啲咩好講咧？咁我諗下突然靈機一觸，咁我想講啲咩咧？好啦，20週年，哇呢個即係感情呢個嚇我呢，我都唔知啊嘛。咦，OK，等下先，等翻上頭先啊。OK，其實我哋最原先咧，頭先阿 Jackie 講過咧，就係即係基本版本啦。咁我講少少前傳俾大家聽，好唔好？咁啊，其實咧頭先係講到咧，佢嗰陣時即係畢業啊，冇嘢做啊，咁其實唔係嘅。其實我哋一早已經見到呢個，哇，好有潛質啊！呢個同事，我覺得掂啊，佢可以引領我哋繼續向上。咁嗰陣時有張相咧，話咩？頭先炆米粉32蚊嗰張咧，記唔記得？我仲記得嗰個餐廳叫榮興，係喺灣仔嗰度。咁點解我哋買個背囊俾佢咧？就係話你即係去完之後咧，記住翻嚟啊！即係背住啲嘢翻嚟咁樣。咁啊，翻到嚟之後咧，咁我哋其實點解會整間 Physio Clinic 咧？就係因為我哋嗰陣時 ASIP， 其實我哋有兩個，即係公司兩個公司，一個咧就係專係做健身教練培訓嘅。咁啊，我哋嘅 founder 咧，阿 Kenny 都喺度啊。咁啊，係我哋 ASIP founder。咁啊，其實35年前咧，咁啊 Kenny 咧就establish 咗呢一個 Fitness Academy。咁啊，其實主要咧就 train 啲健身教練啦，培訓健身教練啦咁樣。咁嗰陣時每一次上完堂之後咧，都有好多學生留低就問：哎呀，阿 Sir， 其實咧我膝頭哥又痛啊，不過頭先唔好意思問，我又想問下咧，如果我腰痛係點算啊？咁樣成日都有人咁樣問喎。咁其實最好梗係做物理治療啦，係咪先？咁我諗下，咦，既然咁多人問，不如我哋就開一個自己嘅物理治療診所啦。咁所以點解 ASIP 35歲 ，AFTC 20歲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好多學生成日都問。我哋有好多物理治療嘅老師咁啊開咗啦。咁啊當然啦，我即刻諗起，咦 Jackie 呢個人喎。咁啊所以咧Jackie 就即係我哋邀請佢啦，就加入。咁啊當然啦 AFTC 咧，我哋最初成立嘅時候咧，都係諗住物理治療咯做。但係我哋後尾諗下咧，我哋就希望諗下，喂，其實 AFTC 咧，我哋做嘅嘢唔單止係物理治療，其實我哋真係想個世界好啲即係想大家都健康啲，大家都開心啲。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概念咧，就開始咗 AFTC 啦。咁就有個前傳，大家頭先即係阿 Jackie 冇講嘅喎。AFTC 就幫好多人即係醫病啊、物理治療啦咁樣。ASIP 咧學院咧都做一件好偉大嘅事，就係嗰陣時咧，其實阿梁生梁太咧，佢哋嘅關係咧係老師同同學嚟㗎，佢冇講到。所以其實 ASIP 咧就即係成全咗呢一對嘅咁恩愛嘅夫妻。去俾啲掌聲，兩張俾佢先。快啲揸住隻手影張相先，你兩個。影翻張 classic 嘅相，係啦。咁所以咧嗰陣時咧，佢哋就即係一齊啦，咁好啦，一齊啦，咁跟住咧，咁我哋就諗下，喂，其實我哋真係覺得唔係淨係做到就得，真係用心係好緊要。而家有時我哋教啲學生係，其實你真係有冇用心做，啲病人係 feel 到嘅。OK， 咁所以你話，我哋就有個即係我哋嘅 vision，即係用心去做，希望啲 patient 咧行嚟嘅時候係行，走嘅時候可以跳住咁樣走，好開心咁樣走嚇。咁咧我哋有個 vision。咁呢度有我哋嘅 team 啦嗱，今次咧頭先 Jackie 都多謝咗我哋啲同事。今次啲20週年呢一個晚宴咧，其實中間有好多環節，譬如我陣間有抽獎啦，係咪？又有食飯啦，有影相啦。真係多謝每一位同事用咗好多時間、好多心機，搬抬去諗去做嚇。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呢班同事 ？OK 真係，如果冇呢班同事，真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好多謝衷心多謝佢哋。咁我講一講啦，佢話 Jackie 講話即係之後嗰啲嘢啊嘛。嗱，有一樣嘢咧，我自己都覺得好 proud 嘅，就係咧我好希望我哋啲同事咧，其實唔係淨係做嘢咁簡單，要有成長。即係當一個人咧去到一個地方工作咧，其實除咗即係當然啦，我哋都要賺錢啦，係咪都要交租啦、交電費啦。但係個人成長都好緊要嘅。咁你留意下咧，呢一張相咧，有冇發覺啲制服係白色嘅？即係呢個制服係我第一代嘅制服嚟嘅。咁我哋就不斷轉啦。其實由第一開始嘅時候咧，一路到而家，
直至到咧你見到有啲相咧，見到我哋新嘅制服咧，其實我哋冇停過做 clinical development，冇停過幫啲同事做 in-house training，因為好多同事當佢出嚟嘅時候咧，其實真係講真，好多嘢係經驗真係唔夠。咁但係我哋有 senior 噶嘛，我哋其他同事噶嘛，我哋就帶住啲同事每一個1至2個月都有啲 development 啦咁。咁而家我哋最新嘅 development 嗰個方法係點樣咧？就係我哋要 review article， 我哋睇 paper 嘅又要做 presentation， 同埋咧我哋每一次咧都揾一個真嘅病人嚟做 clinical teaching。咁呢樣嘢咧，希望我哋能夠保持到個 quality。頭先阿 Jackie 都講啦，其實我哋有好幾間，好多同事我哋其實唔可以成日見面，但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定大家見面坐低開完會就做 training 嘅時間。咁我覺得呢樣嘢咧都同事都好投入，亦都好多謝咧在座好多好多醫生朋友啦，都有幫手做下啲 in-house training 咁樣。咁希望呢樣嘢咧係我哋繼續延續會落去嘅就係個 clinical development 呢一樣嘢。而第二樣嘢咧，你見到呢度好多相甚至乎咧有啲細個嘅，有啲大個嘅。我哋除咗做好多development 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海量嘅學生，包括啲想入學讀物理治療嘅，或者讀緊物理治療嘅，甚至乎讀完物理治療未揾到工做嘅，我哋都俾佢做好多 internship attachment 咁樣。咁我哋希望呢樣嘢係我哋可以繼續做，就係nurture 我哋呢個 next generation 因為呢樣嘢咧先可以令到我哋呢個行業咧 sustainable。呢個亦都係我哋 AFTC 一個使命。我哋唔係淨係一間診所，我哋希望咧真係令到我哋嘅同事有 development，亦都可以咧培育到下一代，更加多人認識我哋物理治療呢一個專業。OK， 咁講到呢一樣嘢咧，我哋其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service 譬如我哋有開我哋物理治療證書助理嘅課程啦，有開一個叫小小物理治療師嘅班啦。其實呢個係我個仔嚟嘅。OK， 咁嗰陣時做咩做咧？因為疫情嘅時候咧，你知道好多細路就打機啦，喺屋企又 Zoom 啦，哇！成日啲姿勢又差，成日都坐瞓。我哋諗下，咦？從小開始教育，咁所以呢個物理治療小小物理治療師呢個班咧，我哋有4個鐘頭。頭嗰2個鐘頭咧，頭嗰3個鐘頭咧，就啲小朋友嚟 train，介紹咩叫物理治療，有啲咩做。第4個鐘頭咧，就佢爹哋媽咪嚟到，佢做啲小朋友嘅病人，即係啲小朋友咧教翻佢點樣坐直啊，點樣拉筋啊咁樣樣。咁我哋都開咗好多班啊，嗰陣時疫情嘅時候。咁而家咧頭先講有運動班啦，呢啲班啲名真係要讚一讚，根本不痛拉筋班 ，OK， 仲有咧處處生機運動班 ，OK， 咁呢啲咁巧妙嘅名邊度嚟咧？就係阿 Justin 諗啊 ，Justin 喺邊度啊？哇，甜甜 ，OK， 我哋話喂甜甜係，咁我佢每一次俾啲班喂唔得，你整啲搶眼少少先啦。我覺得呢個根本不痛真係9分啊呢個，OK， 咁我哋就做好多啲 community work 啦 ，OK。咁呢啲班其實我哋真係優惠價，一堂我哋幾多錢？唔知5萬蚊6萬蚊，幾多錢嘅一堂？唔知幾廿蚊咁樣嘅，咁即係真係希望多啲人認識我哋啦，做運動啦咁。同埋好都大家都好幫手啦。我哋都有我之前喺新城有做電台節目啦，做到舊年就冇做啦，做咗23年。OK， 就喺新城裏邊有一個常規節目，都係講物理治療運動嘅嘢。而家我哋有一個專欄啦，喺明報啦叫做痛症治療 DIY 啦。澤奇就好幫手啦，同埋好多醫生朋友好多唔同界別嘅朋友咧，就做好多個 Zoom seminar。我哋做咗幾多個 Zoom 100個 seminar，100個 Zoom seminar。我叫你撳100下都攰啊隻手，係咪？所以咧，點解澤奇講嘢咁叻咧？係有原因嘅。OK， 好啦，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亦都支持好多院校譬如英華文理咁。咁我哋點樣支持佢咧？就係我哋會幫佢做 career talk， 等啲學生知道物理治療係啲咩嚟嘅。亦都咧幫佢啲運動隊，即係如果佢運動隊嚟睇咧，我哋有 discount 俾佢甚至乎咧，我哋會俾佢做 job shadowing。有啲學生咧，佢唔知咩叫物理治療，佢就嚟我哋診所嗰度做 job shadowing 咁樣。希望我哋都有個對個社會有啲貢獻啦，繼續當然啦，我哋自己同事都要我哋救人先要救己啊嘛。呢個咧就係我哋好多唔同活動，而其中一個咧，點解你見擺咗夜王黃子華喺度咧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對上2個月咧，我哋包咗間戲院，就所有同事一齊去睇3級片原來咧用3級片做 team building 都幾有意思嘅因為佢裏邊咧講咗句嘢咧，好好嘅就係咧窮則變得通大家都知道早幾年咧啲經濟麻麻地咁但係都要繼續生活落去噶嘛。咁所以咧就好多我哋呢啲咁嘅 team building， 希望大家咧可以除咗我哋幫病人之外咧，我哋都大家自己有個好好嘅關係喺裏邊next station 就係咩咧？早前啦我哋有啲同事幫手啦，我哋就開咗一個面試嘅 panel 因為嚟緊咧我哋除咗而家嘅鰂魚涌啦、
跟住就有尖沙咀同旺角啦。我哋下一站咧會做啲咩咧？我哋下一站咧就會喺中環有我哋嘅診所。OK 咁又有好多新同事嘅加入啦，好多嘅即係唔同嘅發展啦。咁Kelly 啦，Kelly 就我哋遲啲會幫佢中環，即係同我哋中環一齊啦。OK，咁你見到啲咁靚嘅 design 每個 centre 都有 design，多謝阿 Ivan 啦Ivan 就係負責我哋成個設計design 咁樣咁希望咧嚟緊將來咧我哋可以有更加多嘅 service 提供俾我哋嘅病人，同埋咧亦都好衷心咧希望點樣咧就係、好似阿 Michael Jackson 呢首歌咁樣Make the world to be a better world。OK， 咁希望咧我哋即係有一個更加健康嘅生活，亦都希望咧物理治療咧喺呢個社會裏邊咧有一個更高嘅認受性亦都更加多人咧認識我哋呢個專業。多謝大家。